今日咧天氣好少少啦，咁啊就諗住整一整個草地嘅，咁啊個草地都瓜瓜地啊，咁就諗住買個泥耙咧，爬翻鬆啲泥啊嘛。咁去到 The Range 咧，見到有草皮喎，咁啊見到做緊特價，做緊3.992.99啊，我睇翻個價錢好似2.99。咁2.99即係3磅，大概3磅一件啦。咁雖然係唔好大件，咁我翻嚟試下可以鋪到幾多。咁啊鋪一鋪去睇下需要再幾多先再買。咁啊再買幾包泥鋪上面，再鋪呢個草皮。咁啊睇下要鋪幾多錢草皮啦。好，咁我首先我反啲泥先。咁今朝早都揾啲細啲嘅泥耙咧，爬啲泥咧，不過爬得好辛苦啊嘛，諗住唔得啦，就買個大啲嘅去反啲泥先得。咁因為咧點解會死晒咧？就因為佢啲泥實在太實啦，去唔到水啊，咁就啲草咧變咗笪笪，呢度 OK，呢啲咧禿禿地啲又好似唔去水啊。咁所以等過埋個冬天到而家咩，就整一整佢啦。我試下攞一卷，睇下個卷有幾大先啊。呢度就咁呢度咯，碌過嚟睇下幾多先。好，咁其實咧1幅就咁多，2幅、3幅、4幅，咁其實我就可以今日我就整1幅仔鋪咗上去，咁就算啦。落呢一包就係啲 topsoil，咁啊陣間倒晒落去先至再鋪翻平佢。第一浸做得唔好唔夠平，我就再鋪多一浸泥上去，鋪翻平啲。而家好似好睇好多啦。咁仲有頭先啦，我出去買多2卷啊，因為4卷咧原來得好少嘅咋，咁所以唔夠我，所以頭先補多2卷，咁啊補翻落去。咁而家鋪翻平少少啦，就好啲啦。好，鋪草皮啊，有冇鋪過啊？唔係跑馬地嗰啲啊，真係鋪草皮啊！我都第一次啊！我之前都想買好耐噶啦，不過就之前唔啱季節啊，佢冇出啊。咁啱季節嘅時候咧，又凍咗啦，又做唔到。咁啱適逢其會，俾我撞得到佢，咁我就鋪咗佢先。嗱，咁講翻一卷有因為做到特價，本來原價就5.99磅嘅，咁而家做特價，咁就2.99磅，咁我就覺得都抵嘅，咁就攞嚟鋪咯。嗱，鋪咗唔知道好唔好啊，因為都未試過咁樣鋪法。之前咧通常咧就係落啲種子上去，但係個效果都係唔係咁理想啊，因為似我哋唔係好識種嘢，好渣，種乜嘢都會死喺我哋手上。扯晒下，今日個運動量咧好大啊！喂，駁翻啲邊落去，好似咧係咪好似裁縫啊？我駁翻啲邊落去。好，咁我呢一節再後求其先再做，我哋做咗一節先。咁少少 ，OK 啦。咁呢啲都係有長有短啦，好正常嘅啦。咁大致上都有翻咁上下啦。呢度啦，呢度得啦。不過陣間我就會平均咗咧，陣間我 cut 咗佢先，做住佢咁先。好啦，我呢度做一節。好，咁鋪埋呢一個。
書。咁啊，拉呢個啦，拉呢個，諗先啊，因為呢度有啲石板喺度啊，咁我鋪上去係冇意思嘅，咁我就不如由呢度開始，啦，呢個石板開始啦，呢個條罅鋪過先，後期啲我先再補翻佢啦，好似補衫咁嘛。補翻去，好就咁 ，OK。好，都唔錯啦。咦？咁如果呢塊短啲嘅話，我就不如用嗰塊咯。好，用嗰塊啦，費事再裁切啦。好，唔好用呢塊，呢塊鋪嗰啲長身啲嘅。見下先，喂，攞出嚟。因為呢塊短啲啊，好，係啦，因為短啲就斜斜地，依試翻落去啦。OK 啦，唔錯啦，因為我今日咧就唔會諗住成幅草去做噶啦，因為我都想做咁多先，因為我聽日我唔得閒啊。咁啊，今日做咁多先。咁我而家仲有一卷啊嘛，咁我哋會點做咧？我想埋一個平口算啦，呢度平啦，平咗落去，呢個平口算啦。咁我就做埋呢幾幅仔，掘一掘，再填啲泥上去。咁啊，嗰幅咧就係補補貼埋佢先。得，咁我而家要收補啦，用呢一卷。咁啊，鋪翻落去嘅時候，咁啊爭好少就唔緊要啦，喺度拉翻過嚟。咁我呢度咧 cut 咗啦，好似切西餅咁啊，唔難切嘅，好腍啊，因為啲泥好腍嘅，一切咧就斷噶啦啲嘢。OK， 好咁啊。切開咗佢啦！啊，體力下降啊！呢個，哎呀，扯爛佢！好啦，再補翻多少少啦，overlap少少。好，就咁啦。好，哇，幾靚！喂，哇，呢度斜斜地又真係度都冇咁盡喎。好，哇，搞掂，封翻啲窿仔就算數啦。咁仲有少少，都係唔少。緊要可以鋪埋啲啦，唯有見到度有窿就唔好，因為有幅我唔想整住啦，下次一氣呵成先整，鋪翻個窿仔算啦。咁咧鋪翻啲泥落去啦，咁就咁啲草鋪翻平少少，因為度都冇晒泥嗰啲泥，死晒泥。咁啊鋪咗少少泥落去，鋪翻正，鋪翻少少啦。咁喺度咧，界翻個圈俾佢啦。好啊，完成，俾咗，喂，睇啲呢個撕翻落嚟。啊，出邊啲人咧咁整嘢噶啦，求其咁樣咧，又收你錢噶啦。嗱，咁搞掂啦。咁呢忽咧？補翻俾佢先，呢一忽我補翻，俾翻平佢啦。咁啊，呢個圓形就
收翻個平位啦。其實都唔使噶啦，咁啊攝落去，咁啊攝多啲啦陣間。陣間呢度先再 cut 咗佢。好啦，依個位，依個。搞掂啦，好啊，的確辛苦啊，大汗揼晒汗。好啦，咁啊啲草皮咧，咁你睇下呢一忽忽啦，之後可能會好啲嘅，你梗係攝翻落去。咁呢度都有佢先啦，因為咧有咁多草皮嘅啫，冇啦。咁呢度唔係好靚嘅，攝一攝佢啦，攝翻靚佢就好啲啦。冇俾你見到，好啦，嗱，我而家做咗一幅先，但係咧未完嘅喎，要灑啲水落先嘅，唔係咧佢乾啊，乾晒啦。你見到啲草咧比較偏黃啊，咁其實咧去收割咗之後咧，咪翹埋一卷咧，其實嗰啲泥土都比較乾爽，唔係好濕潤嘅啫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鋪落去用佢咧叫做，咁我哋都要咧。連續咧都要 keep 住俾啲水佢啊，一兩個禮拜到啦。咁睇翻佢個狀況係點樣？好，灑水啦。真係激氣！琴日咧，你見到啦，已經搬好晒嘢埋去找數啦。因為我琴日咧肯定係問咗個收銀幾多錢，我先搬嘅嘛。我驚都係驚咗麻煩。啊，去到話佢話我promo冇喎。跟住我就冇買到啦，但係今日我唔信邪，我唔忿氣，我再嚟睇，啊！佢話今日就做今日啊，都係做2點99啊，咁啊，今日半夜啦，可以搬翻啦。我需要13卷，點嘅先？我陣間影埋相㗎，要影埋相先，唔係咧，佢又唔知道收幾多錢㗎啦。所以咧喺度做買啲咧，最緊要張相咧就好啲。嗱，記住嚟買啲啊，就 range 買啲啊，影埋相咧，佢都唔知道係做緊半價，因為咧佢啲 system 咧又有啲亂嘅，嗰個做半價，跟住咧個收銀都係唔知道要做半價嘅，咁咧就佢又要再 call 經理喎，啊經理咧就話俾你睇啊，冇錯啦，係半價，咁所以啦，記住嚟買嘢找數嘅時候。記住你要影張相會穩陣啲啦。仲有啲泥咧？係啊，總之有啲錢咧，你係要好清楚。如果唔清楚，你影咗張相 ，keep 個 record， 跟住咧到埋單嘅時候咧，你俾佢睇，再唔係俾埋經理睇，咁咧就會有一個正確嘅價錢啦。好啦，經過1個禮拜嘅觀察，咁咧已經係好咗好多啦，幅地。咁啊〜見佢咧初時鋪落時好黃噶嘛，而家都綠翻晒啦。好啦，見到綠，呢個就係分水嶺啦。好啦，琴日買咗啲草皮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需要鋪埋其餘一笪啦。好啦，開工啦！哇，做咗個零鐘頭，而家9點零鐘。就好似好想放工咁樣，唉，好辛苦啊！預期中係辛苦啲，因為上一次嗰依幅泥咧，嗰啲草啊已經係好差，所以冇找緊個地下。咁依幅咧地下嗰啲草咧相對係靚啲啊。雖然係有辣痢啊，但係佢有啲找啲根好深啊。咁冇辦法揾個爬唔起啊。咁我而家冇辦法，一定要全部翻咗先。咁我啲草咧掹到掹唔到咧，就覆落地下就算數啦，當養分就算啦。咁啊，反佢咯，冚咗佢咯。
今日陽光普照啊，嚟振興啊！啊，好，繼續，唔好俾佢遲，今日要準時收工啊！而家整喺度咧，當係呢幅啊，我哋整緊幅咧，當係而家整緊1/3啦。咁啊，仲有2/3。咁開頭整咧係有少少困難啦，未捉到個節奏。咁而家捉到個節奏咧，係點樣整咧？就快好多啦。先揾個鏟咧，鏟呢啲泥一反咗去，咁樣反晒先，又跟住反，咁個節奏就快啲。頭先咧係咁死刮咧，刮唔起啊！哇，真係唔刮唔知道，原來啲泥咧都幾厚下喎，都有個呢個鏟咁深都有喎，嗰啲泥係咯。咁所以咧鋪呢個地下啲泥咧都有一定嘅分量啊！繼續，我哋開工，中場休息啦。咁翻到啲泥咧，七七八八啦。然之後咧食埋個晏晝，然後咧就鋪翻平啲泥，好啦。跟住咧再上邊撒啲 topsoil。咁我咧好有把握咧，今日咧就會完成到啦。因為翻嚟嗰個工作係最困難嘅，都搞掂啦。啊，今日陽光普照啊，幾靚啊！上年種落啲花，今年開啦。哇，天氣幾好今日，哇，振興啊！哦，好啦，食晏。好，而家嚟到咩情況咧？就係啦，泥翻好晒啦，就而家我要將佢輕輕咁樣大致上鋪翻平少少先，唔好一個窿，跟住我之後先至再上面鋪 topsoil， 而家少少先，咁啊嚟到呢個工作呢度咧就容易得多啦。一見到啲大嚿啲咧，咁咪拆翻爛佢啦。哇！你見到而家呢啲陽光係咪好靚咧？好難得啊！喺呢啲咁嘅時間可以做到。嗱，曬住咧做咧都唔會話周身汗喎。嗱，啲風吹埋嚟，再少少涼啊！睇先。哇！今朝做咧，我開始做咧，我以為今日會瀨嘢，真係好難做。跟住做下，真係啊上咗軌道咧〜就好啲啦，先好呢度啊，鋪翻平佢哋啦。呢幅地咧都幾靚，唔錯，至少唔會好多鼻涕蟲出現。係啊，啲蚯蚓係正常啦，但係就良好。不過之前嗰幅地可能種啲草咧就係差啲，越嚟越多辣痢，一路辣住，越嚟越擴充多啊！咁我咧今日嘅 schedule 咧就應該係按到個 schedule 做啦，應該完成到噶啦。但係可能嗰啲topsoil 咧可能未必夠。試下落晒4包先，唔夠先至再去買都方便嘅，呢度唔會好困難。咁啊，面頭嗰陣 topsoil 咧，我都灑咗上去噶啦。咁啊，大致上平平地噶啦。如果唔平咧，陣間先再攝。我好似嗰度爭啲，咁啊，再攝啲先。呢度爭少少，我再攝多少少先。我要將一卷一卷嘅草皮鋪上啦，好先。好，呢邊先啦。好，嗱，見到咧，佢明顯咧係好黃噶，係嘛？之前鋪出嚟都係會係黃啲嘅。我拍埋呢邊，一路放出去。
差唔多啦，冇啦，係咁多啦。一塊咁多嗱，好明顯啊！初時都係咁黃嘅，而家變咗咁綠啊！好啦，咁鋪咗耐咧，點解要揭起咧？踩落嘅時候咧，覺得有少粒粒地啊嘛，咁啊，俾翻啲泥去，咁啊踩落嘅時候咧就冇咁粒，呢度真係爭好少就可以俾多少少佢。呢度補少少補，盡量咧唔好俾好似有個氹咧，就會唔係咁好，因為而家啲泥咧係鬆噶嘛，佢踩一踩就會實噶啦，咁都會有機會踩一踩就會有啲嘢凹陷。OK， 哇，終於都完成咗啦！嗱，完成咗啦！嗱，而家鋪好啦，一笪笪啦，而家睇一笪笪。咁我隔多幾日，然之後再拍一個幾日後嘅版本咧，咁你就睇到個分別咧，就會應該唔會見咗一忽一忽噶啦，連晒啦。好啦，完成噶啦。好啦，換咗草皮之後咧，一個禮拜到啦喎，咁見到啲草皮咧，嗱呢個第一浸換咧好靚啦，咁第二浸嗰時咧，佢開始綠緊出嚟噶啦，但係有啲呢啲情況，呢一笪咧，好似少少窿，可能個質地原身個質地有啲唔係咁好，咁呢個又係見到係呢度係呢度，呢一塊有少少窿，咁我陣間咧可能咧呢一塊咧我就換咗佢。因為我仲有一卷喺度，咁我試下嗰卷係咪 O 唔 OK？呢一塊我都考慮下換唔換呢一塊，因為我再爬翻鬆少少睇下會唔會好啲。好啦，頭先嗰一塊啦，咁我就乾乾地而家換咗另外一塊上去，咁好明顯啦，見到啦，一塊咧就係今日換上去嘅。咁我再睇下遲啲咧，嗱，呢啲啊好黃啦，開始綠啦，嗰啲最綠。有分別啦，好，我哋再睇佢多幾日。哇！一眨眼就3個星期啦，你睇啲草係咪已經打成一片咧？喺度啦，漸漸都生草出嚟啦。咁大致上咧，哇已經係圓滿啦，收工啦，收晒貨啦，可以比以前咧靚咗好多啦。